好，咁咧就我哋而家位置咧就喺泰安站。今日咧我哋就行呢個淘金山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 C 出口嗰度出啦。嚟到泰安站 C 出口咧，咁我哋就向右轉啦。我哋就向呢個淘金山綠道方向行。咁咧就而家用 Maps 都睇到啦。咁就喺泰安站一出啦。咁就我哋首先行到去呢個位啦，大概，然後咧就轉去淘金山綠道。淘金山綠道咧就係呢個位嘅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度咧有條綠道開始行。咁所以地圖咧就俾大家去參考。咁我哋頭先就喺前面上咗橋啦，咁就過對面方向。嚟到呢度咧叫太白路啦，我哋就轉右啦。沿住太白路方向行。好，呢度就係翠湖文體公園。而家咧我哋就呢度穿過去就行嗰個綠道啦。咁我哋嘅位置咧就而家喺呢個翠湖文體公園，咁就係呢度咧，去線嗰度咧就開始行呢個綠道啦。啲小朋友又有得玩沙，有上滑梯都幾開心呢個。而家就行呢個淘金山綠道，都係平路。呢邊咧就遠處咧，其實都見到梧桐山啦。嗰度就係梧桐山發射站個位。路線最尾站淘金奶秀，淘金奶秀在哪裡？呢條樓梯咧就係之前咧，我哋有一集咧就講去球水山嘅，咁就喺呢度落。我哋而家咧就呢度繼續行啦。而家呢條綠道有少少上斜啦，咁就都係100米度啫。係沙灣驛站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底咧就過橋，環深圳水庫綠道。咁呢度咧有條橋咧就直去對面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淘金山綠道咧就個部分已經行完嘅啦，而家就去行啲新地方啊。咁呢度咧就新起嘅，1年前嚟嘅時候咧仲未有，所以就起得正快。遠處就望到大小梧桐山啦。咁而
而家我哋個位置咧就係喺呢個望洞路啦，就過緊對面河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哋將會應該行到呢個大望山一帶嘅。咁咧條路道就新起嘅，咁但係佢應該駁翻啲舊嘅山徑。呢度係其中一個方便即係行人同埋單車人士整嘅一條橋啫。所以咧就 OK 嘅，大致上幾好行，同埋都見到都好新淨。呢啲位就踩單車係爽嘅，真係，同埋呢條路嘅新起。咁呢邊咧就係大望山啦，行上去可以。咁呢度咧就係環深圳水庫綠道，咁都係最近先完成嘅一個工程。呢條就係大望交流線，呢度有地圖。咁呢度咧就本身個山徑有嘅，咁就估計咧係即係開發咗正式郊遊徑，咁所以就見到都好多工程垃圾啦，同埋啲牌咧都新起。咁呢度就其實喺梧桐山即係側邊啦，咁就都比較唔方便，因為唔近地站。咁就見到好多艇咧都起緊，都未完成，咁都值得嚟嘅。咁就因為呢啲位其實佢本身新起嘅人咁樣就唔多，咁所以都幾享受啊。咁大家都見到呢啲艇啊新起嘅，因為頭先講嗰條大橋咧，都係上年先啟用。咁有幾個出入口嘅，沙河路係一個啦，然後咧就去呢個新田碼頭都得嘅。咁就兩邊都 OK 嘅。前面呢個艇都係新起嘅，咁就呢個位應該好快又變郊遊徑啦。呢度就係大望山隔離嘅檳榔山，完全係一個行公園嘅狀態。呢啲位就應該係喺嗰啲公園，咁咧隔多一兩年咧，其實都已經鋪到好靚啊，又有花，又種晒花，跟住咧又有洗手間啊，乜都有。所以其實喺深圳嚟講咧，就呢啲設備都完善啦。其實都已經起好嘅，大家見到個廊都起晒，咁就幾犀利咯！抌好多錢咯，劈條路出嚟，又要起好多呢啲咁嘅設備。香港地咧就應該做唔到啦，地方太細。我而家個位置咧就喺金銀灘，咁就入邊咧就都有車咧就去呢個地鐵站嘅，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鹿躍地鐵站。呢度咧就附近都係物流園啦，咁就都要轉巴士先去到地鐵站。就咁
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歡迎大家繼續支持我嘅頻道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